啊，係喎，呢個係咪嚟？我哋今日嘗試認真地拍迪士尼 vlog 啊！係我哋今日係1月16號啦，我哋我而家朝早11點就已經嚟到呢個迪士尼啦。我哋今日目標係 stay 到最後一刻。希望啦，介紹翻佢今日嘅 OOTD，好似係牧師喎，十字架。其實只不過係一啲黑色嘅歐陸啫，但係佢話係牧師咯。繼續行啦，你繼續行啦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唔係，對唔住，唱錯歌，錯唱。人面的一句話都是公是公，咚鏘咚鏘咚鏘鏘咚鏘鏘咚鏘。係啊，就識呢個。新年快樂啊，大家！名牌子飯團到榮耀嘅推介唔係 Pick 到榮耀嘅咩啊？係 pick。早晨啊，大家，我哋入去啦。早晨，而家11:55。過咗1個鐘，我哋仲有啲咩？我哋仲有跳舞啦、食飯啦、去廁所啦。我哋準備入園啦，而家都係好多人嘅。希望入有新一邊，班車嚟希咗。望入邊冇咩人啦。冇可能。 Peace。咦？我又冇 book 完咧，我好似冇 book 喎。真係㗎？係啊你 book 咗先行就得啦。我冇 book 喎。真係咩？我冇 book 啊。真係㗎？係啊。我冇 book 喎。我冇 book 到喎，但我入到去喎。嚇！好肯定我冇 book 到喎。因為而家中間呢度變咗因為兔年啦，所以中間呢度變咗做 Stella Lu。Stella Lu。哦有冇人影緊相啊？我哋就齋放嚟。噔噔，兔仔。好足。而家就影。冇事啊。哦。入去啦。好樣衰。我覺得兔年嘅新年遊，佢再有就係呢扎嘢哦。好啊。好好摸。Fluffy， 哇，幾 Q 喎呢啱啊，真係幾 Q。只。哇，好 Q 喎，Del。好 Q 啊！好 Q 喎。真係好 Q 喎。真係好 QQ。109蚊咯，黐線。買塊，黐線買塊木，我自己整啦。但起碼有佢哋喎，你因為佢係兔仔。OMG。起承轉合兔仔。要燒咗我嘅音。啱啱終於有人揾佢啦，要揾呢隻嘢啦。佢好可憐啊！ 1、2、3。雖然睇落個背景唔知喺邊，但係我哋喺灰熊山谷。跟住啱啱同咗一隻馬騮影相啦，跟住我覺得佢好熟口面，原來我哋喺韓國見過呢隻馬騮本人。本人好藍色嘅面，跟住就藍色韓國，藍色、紅色，跟住有啲白紋喺塊面。跟住咧就撈到，我啱啱係由嗰個路線嘅頭一隻動物開始撈緊，我哋見過，跟住馬騮好前噶嘛，係啊，所以就記得。有見過啊。嗰啲嚟係啱，一陣間應該會多人，同埋因為今日翻學啊嘛。嗱，中學生們努力翻學啦，知唔知？考好你哋嘅 DSE 加油，我哋啲大學繼續廢一陣先。耶！入去。所以我哋喺度，我哋上緊個山。Welcome to Mystic Manor， 歡迎嚟到美利大宅。
哋坐邊啊？有位就坐好。你排咗1分鐘，行入今日行入嚟咯，2分鐘可能。哇！未影過呢個景，好神奇。影相啦，影相啦咁。請小心閱。你做乜嘢啊？你10分鐘咋？哦，好啊。我覺得我會撞啊！小心仆街啊！哇！U 型。我哋玩完 U 型之後咧，好攰啊！啱啱好咧，講到 Magic Book 係啦，乜鬼嘢？係啦，都唔多人喺度，下面嗰度都未入去。請勿隨意離開座位。好快，我哋排咗1分鐘。由於場內燈光昏暗，精彩嘅歷險旅程啊！奇異嘅地方，野生嘅猛獸，你可唔可以仲有唔好英勇嘅行事蹟。近少少？我哋打開佢咯！啱啱個 show 咧，好好睇，超好睇。好多唱歌嘅人都最好睇。同我哋之前睇嘅唔同咗。例如高飛啦，高飛啲小動作、唔好係咁望身體動作多咗好多啊！係啊，老鼠嚟嘅喎，橙色一個喎。希望一陣間行到直線，呢個係我嘅希望。我成日覺得綜藝嗰啲咧係夾硬扮行唔到咯。唔係㗎，真係有機會行到㗎。等先，等先。我會轉嘅。埋一齊先影到大家。咁你坐過嚟啊！呀，轉唔到啊！好緊啊！哇！哇！轉啊！由隔離杯傳過嚟，好暈嘅聲。我聽到啊！大家會唔會啊？喺入邊玩嘅時候幾好玩，停嗰下咧係好暈，係暈咗10秒度啦。係啊。跟住咧落車嗰下都有啲企唔穩，但係一落完車就 OK。但係感覺上要完。係啊。耶！Action！你去緊旋轉木馬？唔係啊，你要影翻嗰個姿勢。呢個係愉景灣嗰隻馬嘅姿勢。係啊。OK 啊，其實我覺得。喺度玩緊個十字架咯。得啦，咁我再影咯。你個大唔到咯。Space Mountain 唔係喎，佢改咗名。Hyperspace Mountain 唔係，其實應該改咗好耐啊。我哋係唔緊要。